金剛般若波羅蜜經第10講。上一堂咧就講到啊，爾時慧命須菩提白佛言：一路至道，須菩提，眾生者，如來說非眾生，是名眾生。咁跟住咧就講下一段啦。須菩提白佛言：世尊，佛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為無所得耶？咁須菩提咧就問佛咯：世尊啊，佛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為無所得耶？咁啊，佢話佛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係咪咩都無所得啊？係咪證得無所得咧？咁佛言就話：如是，係啊，佛就係咁樣講啊，係啊，你講得啱啊！須菩提，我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乃至無有少法可得。佢話我證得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呢，係乃至無有少法可得，是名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即係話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啊，係眾因緣生法嚟嘅，係由無限咁多因緣所生起嘅，乃至無有少法可得呢，就即係話呢，我說即是空，佢係緣起嘅，係性空嘅，是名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呢，係只有名嘅啫，係無實自性嘅。復次，須菩提，是法平等，無有高下，是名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嗱，呢個是法呢，即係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啦，就無有高下，係冇高冇低嘅。咩意思呢？因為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都係緣起嘅，性空嘅，無實自性噶嘛。咁點會有實自性嘅高，有實自性嘅下呢？係嘛？佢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不境空噶嘛。好啦，跟住啦，是法平等。是法平等係咩意思呢？即係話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呢，係平等嘅，同其他嘅一切法呢，都係平等。因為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係點㗎？佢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無實自性噶嘛，係由無限咁多因緣生起噶嘛。咁係咪同一切法都係一樣啊？所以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同一切法都係一樣，係點啊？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無實自性嘅，係不境空嘅，只有個名嘅啫。清楚晒咯噃。好啦，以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修一切善法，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咁點樣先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啊？就係以點樣修啊？就係無我相、無法相、無非法相，咁樣去修，咁樣修一切善法，即係話無我相、無法相、無非法相，就係三輪體空，咁樣去修一切善法。一切善法係咩嚟啊？係六度萬行，即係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呢啲嘅善法，一路修，修到去圓滿為止，修到去圓滿啦，即係話般若修到波羅蜜多啦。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修到波羅蜜多啦，修到圓滿啦，咁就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啦。嗱，要經過三大阿僧祇劫，經過好長嘅時間，亦都係經過無限咁多因緣，然後先至能夠達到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咁你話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係咪緣起嘅？係咪性空嘅？係咪無實自性嘅？係咪不境空嘅？咁所以咧就話啦，須菩提所修所言善法者，呢個善法係點啊？
嗱，頭先係講咗啦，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咧係緣起嘅、性空嘅、無實自性嘅、不境空噶啦嘛。好啦，而家呢度跟住再講所言善法者，即係呢個六度萬行咧，呢個六波羅，呢個六度咧，布施持戒忍精進禪定般若咧，佢話如來說非善法，即係話咧佢呢個六度萬行咧係緣起嘅、性空嘅、無實自性嘅，是名善法。呢個善法呢個六度咧係只有個名嘅啫，係無實自性嘅。嗱，佛呢一段裏邊咧，佛咧就話佛自己修六度、修善法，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係三輪體空嘅。講得好清楚噶啦，喺呢一段啊，講得好清楚、好詳細。三輪體空嘅，都係不可得嘅。咁嗱，咁樣咧就唔好再諗啊！嗰啲佛啊、修善法啊，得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咧，係實有自性，唔好咁諗。嗱，能夠咁樣咧，你先至能夠收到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嗱，佛咧喺呢一段裏邊咧，就強調三輪體空噶啦。嗱，咁大家咧就要清楚咯喎，嚇！大家咧就要清楚，要記住啦。嗱，下一段咧就講啦，佢話：須菩提，若三千大千世界中所有諸須彌山王，如是等七寶，有人持用布施。嗱，呢度咧就係方便道嘅第一次較量功德啊。咁佢話呢啲人咧就攞三千大千世界嘅好似須彌山王咁高咁大嘅七寶嚟布施咯。佢話另外有啲人咧就話以此般若波羅蜜經，即係呢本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啦，乃至四句偈等，少到四句偈嘅啫，受持讀誦為他人說。即係話咧係遵守啦，去呢個不忘失啦，去領受啦，去讀誦啦，仲要為他人說法喎，說呢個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嘅法義咯噃。咁啊，於前福德，即係前邊嗰個須彌山王七寶啊，布施嗰個咧，百分不及一，即係前邊嗰個以七寶去布施嘅。以須彌山王咁多七寶去布施嘅呢啲人咧，百分不及一，百千萬億分，乃至算數譬如所不能及。咁可想而知咧，受持讀誦為他人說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嗰個功德咧，嗰個法布施嘅功德咧，係好殊勝嘅，係多過嗰個財布施嘅功德，係講都講唔晒咁多嘅，算數譬如所不能及啦。咁啊清楚咯喎。好啦，跟住下邊啦。須菩提，於意云何？汝等勿為如來作是念。嗱，呢一段講喎，佢話嗱，你哋咧唔好以為如來咁樣諗啊。嗱，記住啊，嗱，唔好啊，唔好以為如來咁樣諗係點啊？我當度眾生，須菩提莫作是念。嗱，須菩提你唔好咁諗。嗱，我就係佛啦，道咧就係我應當係普度眾生嘅。普度同埋眾生係咪三樣嘢啊？嗱，如果如來有咁諗，我當度眾生嘅話，咁係咪執過我啊？係咪執過我執得好緊要啊？第一，第二咧就產生呢個我慢嘅咯喎。你因為你個執過我咁強調去執過我去度眾生，咁係咪會生起個我慢啊？嗱，如果
又執我相，又起我慢，咁嗰個人呢，就起貪嗔痴，一身煩惱，咁點能夠解脫？點能夠成佛呢？嗱，咁呢，就係話俾阿須菩提聽啊，莫作是念，你唔好咁樣諗啊！你咁諗呢，你就執着起煩惱噶啦，你就唔能夠解脫噶啦。何以故？實無有眾生如來度者。咁即係話如來去度眾生啊，係點㗎？係冇實自性嘅，三輪體空，三部分都冇實自性嘅。若有眾生如來度者，如來則有我人眾生受者啦。即係話，如果咁諗，如來眾生度呢三樣嘢都係有實自性嘅話呢，咁如來就會有，如來就着我相、法相、非法相噶啦。着我相、法相、非法相，咁啊點能夠解脫呢？嗱，須菩提，如來說有我者，則非有我，而凡夫以為有我。佢話呢個我啊，呢個佛，即係我，即係佛啦。佛係點㗎？佛係八相成道㗎嘛，係由無限咁多因緣，然後先能夠生起㗎嘛。咁啊，則非有我，即係話咧，係呢個佛啊，呢個佛呢個我咧，係緣起嘅，係性空嘅，係無實自性嘅。而凡夫以為有我，凡夫啊，講明係凡夫啦嘛，咁佢哋梗係唔理解啦，唔識啦，係咪？就以為咧有實嘅如來，其實係錯嘅，只係有個名嘅啫。冇實嘅如來嘅，知道冇？好啦，冇實自性嘅如來嘅，如來係緣起性空嘅，凡夫咧係搞錯咗，凡夫都根本係無明，咁佢點會知咧？係咪？嗱，所以咧就係嗱喺呢一度咧，佛咧喺《金剛經》嗰度啊，親口講親口講，有我者則非有我，即係話咧，佛咧都係由無限咁多因緣生起嘅，係緣起嘅，係性空嘅，無實自性嘅。佛都係一樣，佛同所有嘅凡夫都係一樣，都係緣起嘅、性空嘅、無實自性嘅。須菩提，凡夫者，如來說，則非凡夫。咁凡夫係嗱，又再講埋凡夫喎。咁凡夫係點啊？凡夫咪又係由無限咁多因緣所生起。佛我說即是空，即係佛咧就話啦，如來說，佛咧就話啦。呢啲凡夫咧係非凡夫，即係話咧係緣起嘅，凡夫係緣起嘅，係性空嘅，無實自性嘅，佢只係有個名嘅啫。須菩提，於意云何？可以32相觀如來否？嗱，呢一段咧就咁講啦。佢話呢個如來嘅32相啊，如來嘅32相啊，係咪可以用如來嘅32相嚟觀見如來嘅咧？係咪嘅咧？咁須菩提就話：如是如是，以32相觀如來。佢話用32相嚟觀呢個如來嘅相好莊嚴。佛言：須菩提，若以32相觀如來者，轉輪聖王則是如來啦。嗱，如來咧就好清楚解啊。佢話如果以32相能夠觀如來嘅話咧，可以用32相嚟觀如來嘅話咧，咁轉輪聖王就係如來啦。嗱，轉輪聖王係咩咧？原來咧佛在世嘅時候咧有16個大國嘅喎。咁佛釋迦牟尼佛咧，佢自己身處嘅梗係其中一個大國啦。咁仲有呢個
其他嘅16個大國。咁而統領呢16個大國嘅嗰個王咧，統領16個大國嘅嗰個王咧，就叫做轉輪聖王啦。咁轉輪聖王都有32相，相好莊嚴嘅喎。咁如果話32相可以觀見如來嘅，咁轉輪聖王咪就係如來咯？咁係唔係咧？咁啊，梗係唔係啦，梗係唔係啦，係咪啊？咁所以咧，須菩提就白佛言咯。須菩提同佛講：世尊，如我解佛所說義，咁啊清楚啦嚇我如果咧以我理解佛所講嘅法義咧，不應以32相觀如來，即係話咧唔應該用32相嘅相好莊嚴嚟觀見如來嘅。以是世尊而說偈言啦。嗱，世尊咧就講一首偈咯。若以色見我，以音聲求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見如來。嗱，好清楚㗎啦嚇，是人行邪道，不能見如來啊嚇。佢話如果啲人啊以佛嘅32相相好莊嚴，以為咁樣見到我，又用佛嘅美妙音聲，就以為係見到我，以為咁樣就求得到我，以為咁樣就得到我。咁咧係啲人咧係行邪道，就唔係行佛嘅正道，係唔能夠見到如來所教我哋嘅諸法實相嘅。係喎，如果只係見到如來嘅32相相好莊嚴，只係聽到音聲，你要明白佛嘅32相相好莊嚴同埋佛嘅音聲都係緣起嘅、性空嘅、無實自性嘅，只係有個名嘅啫，都係緣起嘅、性空嘅、不境空嘅。係咪？咁如果係以咁樣嘅緣起性空嘅32相同埋呢個佛嘅音聲，梗係唔能夠見到如來嘅諸法實相啦。你梗係見唔到如來嘅實相啦。原來如來嘅實相係緣起嘅、性空嘅、無實自性噶嘛，係由無限咁多因緣所生起噶嘛。清楚嘛？嗱，咁咧喺呢一段裏邊咧就講，佢話如來在世嘅時候咧，如來係有32相相好莊嚴噶嘛，有美妙嘅音聲噶嘛。嗱，我哋要知道如來嘅32相都係性空不實嘅，係緣起嘅、性空嘅、無實自性嘅。音聲咧都係緣起嘅、性空嘅、無實自性嘅。嗱，咁樣咧先能夠得念佛三昧嘅。咁樣你學佛咧，你先至能夠得到念佛三昧嘅，直接同佛智係打成一片嘅，同佛智同般若智打成一片嘅。你咁樣咧，然後先至能夠正見如來嘅法身，你咁樣先能夠正見如來教我哋嘅諸法實相。清楚咯喎。好啦，跟住下一段啦。須菩提，汝若作是念，如來不以具足相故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嗱，呢一段咧，大家就要好小心去聽咯喎。佢話如果須菩提，佛咧就叫一聲須菩提，你留心嚇。汝若作是念，你咧如果咁樣諗下，佢話如來不以具足相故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佢就話我哋咧要如果你咁諗，如來咧
係唔需要有30以上具足嘅，相好莊嚴嘅，而可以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嗱，你話咁樣啱唔啱呢？咁嗱，再講多一次啊，如來係唔需要有30以上相好莊嚴具足，就可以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噶啦。咁你認為咁樣啱唔啱呢？須菩提莫作是念，如來不以具足相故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嗱，如來好清楚噶，叫阿須菩提啊，嗱，你千祈唔好咁諗啊，如來不以具足相故啊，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啊，即係話如來係唔需要有30以上相好莊嚴而可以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咁係錯嘅，錯晒。點解咁講呢？佢話須菩提若作是念呢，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者，說諸法斷滅相。即係話，如果咁樣諗法呢，咁你知啦，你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呢，你發呢個菩提心噶嘛。咁如果發咗菩提心嘅嗰啲人啊，佢話諸法斷滅相，即係話諸法係無因無果嘅，或者係無因有果嘅，咁樣呢，就係因果不相應噶咯，因果唔相應噶咯，即係話作善因就冇善果。嗱，你呢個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啊，係咪作善因啊？咁係咪應該有善果啊？或者係唔作善因呢，就冇善果啊？啱唔啱先？係咪咁啊？嗱，講多次啊！嗱，如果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咁係咪作善因啊？咁係咪應該要得善果啊？但係而家話諸法斷滅喎，咁即係話作善因就冇善果，係咪？一係咧就唔作善因就有善果，係咪兩個 case， 即係兩個方式啊？嗱，一個就係作善因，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作善因，就作善因就冇善果。第二個咧就係唔作善因就有善果。仲有冇第三個啊？第三個就係唔作善因，冇啦，係得呢兩個。咁咧呢度咧就講唔作善因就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咁咧就係無因有果，咁係錯嘅，因果唔相應。咁咧於是釋迦牟尼佛就話啦，莫作是念，你唔好咁諗，你咁係錯。何以故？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者，於法不說斷滅相。即係話發心嘅嗰個人呢，嗱，我哋知道嘛，發心係第一步嚟噶嘛，發菩提心係嘛？仲有喎，呢度係發勝義菩提心嘅喎。好啦，佢話發心嗰個人啊，於法不說斷滅相，佢係唔會破壞身，佢係唔會破壞因果嘅，佢係唔會講因果係不相應嘅，明白嗎？發菩提心嗰個人啊，佢係唔會破壞因果嘅，佢係唔會講因果係不相應嘅。嗱，佛咧係具足30以上莊嚴，
係因果相應，然後先至能夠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點解呢？嗱，佛呢，以初發心開始啊，係經歷過三大阿僧祇劫㗎，唔係話釋迦牟尼佛在世嘅嗰一世就即刻得成佛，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㗎，唔係㗎，係經過三大阿僧祇劫㗎。喺三大阿僧祇劫裏邊呢，佛呢就由發心，然後呢就到伏心，然後呢就明心，跟住就明心，跟住就明心，跟住呢就係出到菩提，跟住就究竟菩提，咁樣經歷三大阿僧祇劫，咁樣種善因，然後到最後嗰一世，到釋迦牟尼佛嗰一世，然後先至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仲唔係話一生出嚟就得嘅喎，仲要經歷過不斷嘅修行，喺菩提樹下證得佛果，咁樣然後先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喎。你諗下，經歷過無限咁多因緣㗎，唔係無因無，唔係無因有果㗎，清楚嘛？所以釋迦牟尼佛喺呢一段裏邊係講得好清楚，係講因果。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者，於法不說斷滅相。記得啦嚇，唔好破壞因果，唔好講因果不相應。嗱，佛呢喺呢一段裏邊講得好清楚啦，因果係必然相應嘅。嗱，有啲人話呢，嘿，呢個修橋補路冇屍骸啊，呢個殺人放火金腰帶呢，嗱，呢啲呢係殺人放火金腰帶，呢啲係作惡因嘅啦，係咪？作惡因係有善報嘅，或者調轉做善因，修橋補路冇屍骸，種善因就得惡果嘅。嗱，呢啲呢唔啱嘅，唔啱嘅。係點啊？如果係咁樣呢，只係若然不報，係時辰未到嘅啫。我哋佛法釋迦牟尼佛講佛法係講得好清楚嘅。釋迦牟尼佛係講因緣法噶嘛，係講因果噶嘛。種善因得善果，種惡因就必然係得惡果。如果係不報嘅話呢，係時辰未到啫。記住咯噃嚇，因果係必然相應嘅。好啦，跟住呢就講下邊啦。須菩提，若菩薩已滿恆河沙等世界七寶布施，咁呢度呢就係修。呢度咧就係行方便道嘅第二次較量功德啦。嗱，佢話咧，如果有人係滿恆河沙，你知道恆河沙已經無量無數嘅咯喎，咁咧就滿恆河沙咁樣嘅七寶布施，咁啊即係無量無數咁多七寶去布施啦。咁佢個福德多唔多啊？梗係多啦，係咪？佢話：若復有人知一切法無我，得成於忍，此菩薩勝前菩薩所得功德。嗱，呢一個恆河沙等世界七寶布施係咪財布施啊？但係後邊呢一個知一切法無我，得成於忍，呢個菩薩呢，就係得成呢個無生法忍，即係去到超過七地菩薩噶啦，超過七地菩薩咧，呢個菩薩，咁呢個菩薩佢所得嘅功德係點啊？呢個七地菩薩，呢個七
地以上嘅菩薩，佢所修嘅功德咧，佢係修呢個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係修法布施噶嘛。咁呢個菩薩咧，佢嘅所得嘅功德咧，一定係勝前菩薩，勝過之前用財布施用財布施嚟布施嘅功德，係嘛？須菩提，以菩薩不受福德故。嗱，呢一個得成於忍嘅菩薩咧，佢嘅功德咧，佢呢個得成於忍呢個菩薩咧，佢七地以上嘅菩薩咧，係不受福德嘅。乜嘢叫不受福德啊？即係話對於福德咧，佢係唔會執着嘅，佢係唔會執着福德嘅。須菩提，世尊，云何菩薩不受福德啊？點解呢啲菩薩係能夠不受福德咁叻嘅咧？須菩提，菩薩所作福德不應貪着，是故說不受福德。嗱，佛咧就解答佢啊，佢話好簡單嘅啫。嗱，菩薩咧所作嘅福德，菩薩咧係做好多功德嘅喎，係六度萬行嘅喎，不停咁做喎，呢個用一大阿僧祇劫去做所有嘅福德嘅喎，做所有嘅事覺，即係呢個布施，呢個法布施嘅噃，用一大阿僧祇劫嚟做嘅喎，六度萬行嘅喎。咁菩薩咁樣做咧，佢係唔會貪着嘅，佢唔會貪着，佢係會點啊？佢係以咩心去做法布施啊？好簡單嘅啫，前邊講咗噶啦。佢係應無所住而生其心，係咪？菩薩嘅心係無所住嘅，仲有菩薩嘅心咧係清淨心嚟嘅。菩薩以無所住心，以清淨心去行六度萬行。大菩薩咧係一絲一毫嘅執着都冇晒嘅。嗱，咁樣咧個大菩薩咧係不受福德嘅。清楚啦喎。